過唔過嚟？嘈啊嚇你預咗今日得啦。Yo， 歡迎大家收睇最新一集嘅潮爆全陀螺樂園。咁我哋今日兩隻開箱好快嘅，呢隻就係 UX03，呢個就係 BX34。靚女過嚟喎，靚女過嚟啊！仲有個靚仔佢唔想入鏡喎，靚仔過嚟啊！靚仔，喂，有靚仔啊！好靚仔啊！呢個係爆旋陀螺嘅師傅嚟，好犀利嘅，係阿 B 個 friend， 好勁啊佢。嗱，我哋準備試呢兩隻，喂，你識唔識介紹下？唔好講佢個名，淨係講 UX03得啦。知唔知呢樣嘢？唔知啊，唔緊要，即刻開始試下呢兩隻。好。好。原來我頭先掛住講，都唔記得開箱。嗱，而家開下先，哇！笑死啊！呢個發射器。咦？佢咪有一個細嘅咯？係喎，好細個，啊，勁搞笑。我都有，係喎，mini 嘅喎。我都帶咗個。Hello，呢個 B B 嘅 friend。我都有一個。你都有一個？咦係喎。今日係咪兒童 channel 啊？喂。係啊，兒童 channel。咦？你嗰個又係白色嘅咩？細嗰個。哎，咁唔好調轉晒喎，大佬。我哋分開版就得。嗱，呢一個咧好靚啊，黃色嘅 UX03。係咪神？我上都話有呢個 UX03咁樣嘅。睇下先啊。咦？哇！咁搞笑嘅佢咁樣嘅喎。好，呢個開咗未啊？未開俾我開。好難。好難開啊！哇，開到爛晒啊！笑死是但。反正個盒都掉㗎啦。係啊，唔要啊個盒，你要咩？你要咩個盒？我咩都儲㗎。嚇 Baby 嗰啲盒就儲，呢個就唔儲㗎啦。咦？你同呢個我一樣喎，我叔叔一樣喎，咩都儲。反而呢個盒就唔儲啊。呢盒儲嚟冇用啦，冇意思。你入咗鏡啦嚇，唔驚就。可以儲呢啲。嗱呢個咧，要你俾我。勁靚喎呢一個。咩？你要啲紙啊？你攞去咯。哇，好靚啊個發射器。藍色。係喎。你又有？帶唔同呢個係左迴旋嚟嘅。即係左手嘅。左迴旋唔係左手，佢個迴旋係左邊㗎咯。係咁嘅。睇下先啊，開先，好慢。咩啊？嗱呢個咧超抵美版，我買180蚊啫，咁就 BX34。咁呢個咧就係 UX03，我都係買超平，好似200蚊啊，好似係啊，美版。但係冇得參加比賽，唔緊要，我哋自己玩啫嘛。喂，快啲試下佢先，嚟。我對。好。鳳凰。準備好未？係咪 OK 啊？係啊。好，而家咧鳳凰對啱啱開嗰隻 UX03，睇下未改㗎嚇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笑死！玩嘢。點啊？嚟一次。哦，罰錢30蚊。講笑。嚇小朋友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你睇啲聲。我佢清潔嗰時候咧，同我咧。哇！隻鳳凰好似好勁喎。等一陣先，唔好緊張住。贏唔贏到啊？贏唔贏到啊？贏到。Yes！ 哇，勁啊！飛靈，得未？嗯。喂，哦，唔左好抄嗰啲嘢迴旋係。左邊嘅，得未？影一影我。而家我哋試呢個係 BX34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左迴旋嚟㗎嚇，唔怪之頭先扭企都扭唔到啦，係左迴旋。好，影盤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哇，左哇打爆咗你啊！唔係喎，咩啊？我俾人打爆喎，1比1，唔係2比1，爆咗喎。誒，等陣先會。唔會喺啲凳後面啊？會唔會喺梳化底啊？見到臭物啊！搭馬喎。搭馬而家。冇啊，真係冇啊！喺垃圾桶裏面，喺鞋櫃裏面，喺台。嗱，我哋復述，台而家2比1，佢打爆咗我嗰隻 UX34，唔係 BX34，而家再嚟呢個。好，3、2、1 Go Shoot！ 係咪你㗎？睇清楚先喎。係你啊！又揾翻嚟啊！開心啦！玩。Yes，追平2比，用翻呢隻嚟督尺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又俾人打爆咗嘅喂，哦唔係喎，2比2喎，大家都爆咗喎，2比2，唔係，啱啊2比2。喂，我嗰隻咧，
啱唔啱㗎？咦，如果個底甩咗，你認唔認到邊隻係邊隻㗎？個底甩咗，你認唔認到邊隻？嗰隻嘢。得未？B。嗱，呢隻再復唱2-2，好精彩。呢一鋪咧係為咗佢叫我阿叔嚟打贏佢嘅，佢先叫我阿叔，係都叫靚仔哥哥啦，係咪先？嚟啊，阿叔啊！係多謝。好，阿叔啊，嚟啊！哎呀，死咗啊！爆咗添啊！今鋪輸晒，算啦。我哋呢啲新手係要輸俾啲救人嘅，我認輸。而家我暫時儲咗呢一度咯，係啊，簡單啲講啊，呢隻喺玩具反斗城內地免費送嘅買嘢，呢個呢就260，呢個就230，呢個82，呢個就買個盤送嘅，呢個就200，呢個就180，超抵啊美版。嗱下你哋。嗱你呢隻呢唔知點解呢贏咗我琴日好多隻啊，包括鳳凰飛翼啊嗰啲。好嚟啊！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邊隻贏啊而家？我嗰隻。嗱係咯，唔知點解呢隻好勁喎？你呢隻係咪正版嚟㗎？點解咁犀利嘅？係咪正版嚟㗎？應該係啊。因為唔係正版嚟嘅。唔係正版咩？嗰個係星球大戰嗰隻嘢嚟嘅。星球大戰嘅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嚟多次啦！嗱，鳳凰飛翼，哇！哦，冇啦，飛咗出嚟啦。邊個贏啊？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，哎呀，撳錯掣，好，翻嚟。嗱，而家我哋點樣咧？等先。嗱，而家咧，我哋就嘗試下用呢一隻 BX34對呢隻 UX03。好，嚟啊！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咁快爆呢隻成日都爆嘅，冇啦，輸咗啦佢。好，今集嘅時間差唔多，拜拜啊喂 ，B 拜拜啊，同大家講，拜拜啊 B，拜拜啊喂。